咁我哋今日咧就同大家更新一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啊。咁我哋上就嘗試打我哋嘅頻道名 JFFREY Jeffrey Lam， 咁你入咗 Jeffrey Lam 之後咧，就會見到有我哋嘅名喺度，要見113部影片啊！大家見唔見到啊？113部影片啊，好犀利啊！好多唔同嘅片都可以，大家想睇嘅梗唔使啫，睇邊個 channel 啊？但係其實嚟緊我唔知會唔會轉 channel，因為好可能會轉啊。11個人訂閱，哇！得幾多片啊？幾多片？求力哦！力機！喂，去咩啊？拍緊片就唔好玩啦！5個人都要咁屎嘅，你咁勁！大家你想睇我嗰啲 game 嘅遊戲咧，你都喺度睇翻啦。每日出5條啊，好勁啊！而家出到 Angry Bird Transformer。我又睇翻啦喺呢度。係啦，咁自己睇啦。咁好多人都留言嘅，有人話咁喺討論區嗰度我就可以睇㗎啦。討論區喺入邊，討論區有好多唔同嘅 YouTube upgrade 啊，都可以用。喂！同埋我想教大家轉呢個，咁轉呢個非常之簡單嘅。首先你要開多個新嘅，點轉咧？喺電腦先做到嘅。咁你就打，例如我要 Minecraft 嘅 MINECRAFT 咁樣啦 ，Minecraft。然之後你準備定啦，咁你就嚟到呢度咯，唔知點解。咁教埋點 download 啦，咁 download 完啲嘢咁咪得㗎啦，唔係 play the demo。咁你 download 咁咪得㗎啦。咁今集唔係講呢樣嘢，今集唔係講呢樣嘢。MINECRAFT 做 Minecraft 圖片。好啊，咁就喺度慢慢睇啦喺度。咁其實我而家就起緊迪士尼嘅，我講真㗎，我嚟緊迪士尼㗎。做咩啊？喂，做咩啊？做咩啊？唉，我唔啱。咁呢個空白嘅係 YouTube 嚟嘅，YOUTUBE。咁就當你 copy 咗嗰條片之後咧，就撳我啲頻道。
然之後就要點樣轉咧？就咁多個掣咁就得噶啦。編輯頻道圖片，咁要等啦。我嘅圖片嘅喺度 upload 咗好多，然之後咧你喺度揀翻咯。我最中意都係呢張，呢張。咁你可以選擇剪接嘅，你中意都得啦，總之係啦，你中意咁樣都得嘅。選取咁樣咧就會變咗。哇！爭咁遠咩？好核突咯而家。係啊，咁就再收錢，調整啊嘛要啊嘛。可唔可以大幅少啲？係啊，咁你個頭位啦，跟住可以細幅翻少少，咁樣再細幅少少，咁你就成個頭㗎啦。係啦，咁就轉咗接住下，咁俾大家睇埋咧，咁就轉緊啦。下期翻咗先，拜拜。